台灣近期本土確診個案屢創新高，有台灣嘅醫生就表示 Omicron 常見症狀有喉嚨痛、咳嗽同埋流鼻水，但係咳嗽同一般嘅小感冒就有少少唔同。一般嘅感冒多數係咳嗽，而 Omicron 亦都大多數係上呼吸嘅症狀，常見嘅症狀就有喉嚨痛、咳嗽，其次就係流鼻水，而同常見嘅症狀就係發燒。不過咳嗽嘅狀況就有少少唔同 ，Omicron 嘅咳嗽多數都係乾咳，屬於長時間而且劇烈嘅咳嗽；而感冒就多數係帶有痰嘅濕咳，而且通常係短促間歇性嘅咳嗽。